好啦，今次呢，我哋就打超三吳天格斯嘅超擊戰嘅，細聲啲先啦。好，希望之英雄。其實呢一關呢，我自己本身就冇佢嘅，咁不過其實個難度呢，我覺得都幾高嘅，即係之前嚟講，啱啱出嘅時候嚟講呢，個難度都幾高嘅。因為佢嗰個防呢，即係冇特別話用邊隻打啦，咁但係打落去又唔痛喎。好，睇下用邊隻先。好，咁我哋今次介紹下我哋嘅隊員先。頭尾雙隊長都係吸收咗吳範嘅魔人布歐啦。咁中間有吸咗比達嘅布歐啦、吳範啦、DK 咗嘅吳範啦。跟住合體版嘅吳天格斯啦、邪念波啦，同埋希特嘅第六宇宙嗰個希特嘅。其實佢哋各有各嘅功用嘅。今次就睇下使唔使用道具啦。好，講下各個唔同嘅功用先啦。好，咁隊長呢，其實唔使講啦，一定係 MVP 啦，又吸血又係大炮，仲加氣同埋加三圍都加嘅。其實阿希特呢，其實都可以換係阿藍將軍嘅。咁點解我唔換呢？因為希特呢，有時就算，因為希特其實同藍將軍一樣，嗰個連結比較少啊。好多時呢，如果開頭食唔到加氣呢，有時都出唔到必殺技。但係希特佢嘅好處就係其實普通攻擊佢都有機會會氣絕到嘅。好，咁邪念波唔使講啦，就係盾啦。好，好，吳天格斯咧，其實擺喺呢度咧，主要係因為佢個被動技能咧係可以加氣啊，咁所以就變咗我希特啊各樣都比較容易出超必啦。呢隻魔人布歐咧，其實主要咧就係因為佢有變身呢一個 link 嘅，咁變咗我好多時就可以回血啦。咁佢自己都係傷害，即係吸收傷害，打落去人哋度，補回血嘅。最後就介紹翻吳範啦。點解擺佢呢？因為其實佢呢 DK 咗之後呢，其實唔需要去到12氣，佢已經出到超必㗎啦。其實佢7氣呢以上，佢就自己變，即係自己出超必。變咗我哋食豬嘅時候呢，嗰個靈活度啊就大少少啦。好，去片，好嚟啦，睇下先啊。呢一場唔錯，都有幾多氣客，哇！一嚟就要去個6咁遠啊！非常好啊，食咗希特，好，睇下加邊個先？咁樣，哇！每個都加咁滯喎，呢一鋪開個頭好似幾好喎，睇下，吳範又加1。好，搏下睇下有冇個1先。真係有1。好，基本上吳天格斯其實出嚟就唔需要食豬都出到必殺技咁滯啊。好，一開始呢，其實我會先打隻雌屬先。呢一個就先打佢啦。之後就集中攻擊去打佢啦。好，睇下第一 round 殺唔殺到先。打落嚟就唔係好痛嘅。好，希特出必殺技啦，閃時打到拉格斯。佢一陣睇下攻唔攻擊到吳天格斯啦。
咁我而家就主力打隻知屬先，打咗隻忌屬先，應該係啦。咁啊，因為屬性相克，係啦。咁你見到頭先杜拉格斯咧，俾阿希特打完一下之後就棄絕咗啦呢一 round。好，咁啊一下就搞掂咗啦。咁啊費事夜長夢多啊。咁啊呢一度咧就食一食呢度啦。呢一度唉唔好啦，出個大炮啦，都唔係打好痛嘅。然之後呢一度啦，邪念波。咁呢一度咧，其實午飯咧，就算我求其食，佢都出到超別嘅。係啦，哎呀，點知佢真係出超別，唔緊要啦，補得返嚟嘅。最緊要食得多豬。係啦，咁啊一下打佢睇下先，係都差唔多啦。應該過埋呢一 round 就可以入下一個階段啦。好，咁就搞掂。好，咁下一個階段咧，其實佢會係睇屬性嘅，咁啊好似屬性相克啊，咁啊但係其實就唔係好痛嘅。好，咁咧咁樣擺啦，因為我想布歐快啲出返嚟，可以吸血啊。咁樣就咁樣啦，希特，然之後4格就夠出必啦。好，然之後咧就燒兩粒。好，睇下出唔出到先啊。風即係暈唔暈到佢先，一嚟個閃示，咁佢其實都係高機率棄絕嘅。好，睇下暈唔暈到先。哎呀，暈唔到，大鑊！唔緊要，一陣布歐可以吸一吸佢血。哇，好痛！哇，得返7000幾血。暈到佢就食咗佢3下攻擊。哎呀，好補咗少少，7000幾。你見到頭先打完都去到19000啊，咁就係補咗啲血啦。其實過咗呢一個階段咧，其實就一啲事都冇嘅。其實嗱，如果擺喺呢度都加少少啫，咁我寧願用邪念波擋啦。呢一度咧一粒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咁就可以食多幾粒啦，補一補啲血，然之後邪念波就再頂一頂。好，應該就冇乜事嘅。好，然之後睇下打幾多先。哇！打22萬，因為黑屬嘅關係，所以就打得唔多啊。一陣就其實都要好睇下希特可唔可以棄絕到佢啊？哇！有出必殺技，好彩用邪念波定一定，冇用冇人布歐啫。9000啫，唔出啦啩？好，來吧，咁樣，來吧來吧，咁樣呢一度啦，出超必，然之後咧呢一度其實1格就得啦。然之後呢度，哎呀，唔夠豬出噃，唔緊要啦，照食。好，咁啊，希望可以暈到佢啦。
好，都唔煩。好，咁啊，最緊要暈到佢啊！好，死啦！好，補少少都好。嗱，係啦，真係暈咗佢。咁咧，呢度咧其實就真係要補一補血啦，呢度。呢一度咧咁樣啦，3粒，然之後呢一度，然之後都要補一補噶啦。其實就好，哇，都萬五啊！如果佢一出超必，我就係咁先。好，冇事。9000，因為應該係降咗佢攻。好，咁到吳天格斯啦，絕地反擊。好，好打。因為呢幾即係呢一 round 咧，咁啊魔人布歐食嘅豬唔多啊，咁變咗即係唔係話好痛。你見到頭先有一場就一打落去就其實打差唔多係打20萬嘅。咁啊呢一度希特定一定先，呢度謝連波咧4粒夠啦。我想啲紅豬落返嚟，啲力熟嘅豬。好，好，然之後就唔煩，因為我都唔知暈唔暈到佢，所以安全起見就擺定邪念波喺個尾度啦。雖然又要耐啲先再用得返佢嘅。好，咁啊邪念波出場啦。好，嗱又暈咗佢。好，然之後呢度就可以加氣。呢一度就揾佢定一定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度食4粒咁樣啦，咁佢就可以食4粒。然之後咧，咁我就可以加多啲氣，加多啲血啊。係啦，好。好，佢如果出超必，我都會好痛下嘅。哎呀，大鑊啊！我有59000血，睇下佢打我幾多先。哇！喂，47000啫，冇事。好，又到我回血嘅時間。激烈光彈。好，咁啊，去返20000先。好，就掂啦。好，咁就好啦。咁啊，又係我表演時間啊，布歐係嘛？好，咁就補一補血先啊。呢度啦，呢度可以補一補，啱啱好。咁就呢一度就補血嘅，係啦。咁就希特啦，先暈一暈佢啦，希望。其實都唔使㗎啦，因為我哋有唔煩啊，補尾刀。咁你見到唔煩好嘅地方就喺呢度啦。我頭先其實為咗就食多啲豬咧，其實就特登擺咗唔煩先。咁就因為佢都點都出到必殺技㗎啦。好，咁就第3階段啦，去到吳天格斯啦。哇！
一嚟就咁樣啦。我想快啲再用佢哋3粒，咁呢度啦，然之後3粒即係呢度啦，咁啊又補到血，亦都揾下邪念波擋到，咁就 perfect。擺多粒觸珠落嚟，咁啊方便一陣我哋食佢哋回血啊！好，激烈光彈，好哇！你睇下打幾少？好彩佢打我哋都唔痛，因為屬性相克嘅關係。好，2600，好2700，好，靠你啦！其實佢呢隻唔天格式喺度嘅作用咧，就真係加一加氣啊！因為佢一出場就係支屬性可以加3氣啊！哇，希特，哇，咁啊食晒我啲豬，唔緊要，普攻都有機會會暈，普攻都有機會會暈佢嘅。好，咁啊嚟一嚟先，補一補血先啊！好，然之後就呢度啦。哇！啲豬有啲亂啊。好，喺下一彎就會轉屬性㗎啦。咁就好到報歐啦。睇下打幾多先，9萬幾，應該係啦，pass 咗佢啊。咁啊，希特你見到普攻都 pass 咗佢啦。如果藍將軍呢，就變咗你一定要係食滿豬出到必殺技先得咯。咁但係有時就未必出到嘅。好，咁呢一度呢，就非常好啦。呢一度呢，我就可以補好多血啦。呢一度係啦，咁啊邪念波就呢一陣先啦。咁啊，不過唔飯就可以當卡啦，就可以出超必啦。咁但係佢就食得唔係好多豬，所以就應該冇想像中咁痛啊！一關我試過最大力打落去都過百萬嘅，哇！好快，好嚟啦 ，miss 咗幾嘢添，睇睇先，好，力熟。然之後最後就用邪念波擋嘅，睇下先30萬，哇！如果我咁齊嘅話，應該係痛啲嘅。好，睇下打過幾多先啊！17，又幫我拗痕。好，咁啊又嚟啦。好，再封一封佢先啦。咁啊，希特食呢粒啦。睇下先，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粒。如果呢一度咧食少啲喎，咁啊呢邊啦，呢邊食多啲。好，之後咧就求其燒住粒先。好，咁你見到其實就差唔多回滿晒血啦。因為打完呢一 round 咧，咁佢又變身㗎啦，咁所以就暫時唔使驚住，佢又變身。咁我冇記錯係變返技術㗎，咁又
屬性相克咧，咁變咗又唔使怕住啦。好，打佢13萬，都照打我，唔緊要，多的是血啊！好啦，睇睇先，29,000咁就打咗1條血啦，哇！持久戰嚟㗎呢個係，呢個好咁樣可以補到血，呢個好呢一度唔緊要，之後要食呢一度5粒，之後唔煩呢，其實就咁樣啦，係啦，咁我之後就可以補多少少啦。哇！佢出超必，哇！睇下打幾多先？34,000咁，其實都唔係話好痛嘅啫。你見到頭先我上一 round 完嘅時候，好似係9萬幾血，咁你見到其實我而家都係9萬幾血。咁其實呢一 round 我已經補咗好多血嘅啦，所以我就算食佢一下超必咧，其實我都唔需要咁驚嘅。所以其實最煩呢，反而係睇屬性嗰個階段啊。好，再嚟，喂，咁樣啊，反正都硬食你兩嘢，希特擺最後啦。再出超必先，好，再嚟，哇，正，睇下補咗幾多血，好。咁啊，打好少啫，再嚟啦！邪念波4萬，好到魔人布歐，打到12萬，因為都食咗幾多豬，好閃示。睇下拉斯嗰兩嘢暈唔暈到佢先，暈到啊！希望暈到啦。暈咗又變身啦。好，咁就照舊啦，咁樣擺啦。因為我想佢出發，咁樣會好啲。係啦，咁樣可能會好啲。咁樣。因為可以食嘅豬會比較多啊，咁然之後就佢都可以出超必啦，食咗比達嘅布歐都可以出到超必啦。咁咧，其實呢一度可以幫我燒一燒，咁變我之後睇下先啊，應該 OK，係啦。睇下先，你見到我而家其實已經回滿晒血㗎啦。好，咁睇下打佢幾多先。佢呢一個階段呢個防禦力係冇咁高㗎。咁啊，睇睇先，又可以補多次血啦。激烈光彈，好，跟住就到5天格斯。都見到其實開始嘅時候咧就已經回滿晒血啦，咁啊跟住而家俾佢打完都係11萬幾，咁其實都係冇咗3萬血到啫，咁我覺得可以接受噶啦。好，咁呢一度咧，其實如果食呢度好唔好咧？食呢度，之後呢度冇乜得揀啊，呢一度就咁樣啦。之後呢度好就俾唔煩食2粒，咁就夠出必殺技啦。咁佢打我其實都唔係好痛，出必殺技啦，可以睇睇打我幾多啦。不過我用邪念波擋咗，咁就唔係一個正常嘅傷害嚟嘅，即係邪念波係個防禦力高好多。好，
好，咁啊又到布歐時間啦。你見到咧，其實我斜練波同埋布歐好多時拉埋一齊啦。咁另外魔人布悟飯嗰隻布歐同埋比達嗰隻布歐又成日連住咧，因為其實佢哋四隻咧，即係相對獎啦。斜練波再加吸收咗比達嘅魔人布歐咧，呢四隻其實連埋一齊咧係會有變身嗰個 link 嘅。咁變咗我就其實不斷咁喺度回緊血嘅。係啦，咁啊，佢擺頭就冇問題，咁睇下之後先啊，一二三，之後好咁樣擺其實係好啲嘅，咁就食呢兩粒啦。好，咁五粒，唔夠出邊，咁點算呢？唔緊要啦，只再回一回血啫。好，咁啊呢一度又唔夠出邊，都係唔夠。好，咁食呢粒，咁啊跌翻粒力珠落嚟。呢 round 希望就暈到佢啦，睇下暈唔暈到啦。暈咗。好，咁啊接近尾聲啦，打佢都睇下先啊。呢一 round 咁啊唔使諗啦，咁啊一定係斜練波擋㗎啦。咁啊其實我而家都唔使特別回血啦，因為已經滿晒啦。係啦，咁啊魔人布歐咧，一二三四五六，呢度都係六粒。咁啊應該食呢度會好啲嘅，因為到一陣都會有粒力珠落到嚟。係啦，咁啊食呢粒啦。好，打2700，好到斜練波出招啦。好啦，睇下打佢幾多先。70000，佢打我咧都就2800。其實呢一隊咧，除咗打超三吳天格斯之外咧，其實喺我另外一段片咧打黃金之帝王咧，同一隊其實都好暈。係啦，咁啊啱啱俾阿悟飯魔人布歐搞掂咗。好啦，咁啊其實呢一隊就係咁樣嘅啫。咁啊主要其實係因為我中段嘅時候打體屬性嗰度咧，自己特登唔用斜練波去擋啊。咁點知佢真係出超必，咁變咗我自己即係有少少好似危機咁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理性啲咁用斜練波去擋咧，係 OK 嘅。係啦，咁啊其實就唔需要食石，唔需要用道具，都應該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啊如果你鍾意睇嘅，咁啊記得 like 返我嘅頻道啦。咁啊我定期都會有介紹下唔同嘅遊戲啦，或者係遊戲嘅進度啊等等嘅。好，多謝收睇。